大家好，柴師翻嚟啦！我要出去接我啲寶們翻嚟嘅，因為咧 Chiikawa 咧出咗新嘅應援套啦，跟住同埋咧MLB 嗰啲咧都會去翻嚟啦。咁我而家就去接佢哋翻嚟。Let's go！ 今日咧係要去開箱呢個吉伊卡哇嘅應援套，咁就係網上嘅攝影師去訂翻嚟。明明有得買，但係都冇買到嘅 Bling Bling 啊！如圖所示，我哋嗰陣時係呢個係列有應援套啦，加呢個滴咗眼藥水嘅套，但我哋最後尾冇買到套，因為麻麻地覺得。但係點不知原來市場反應佢係炒得最勁。咁我哋而家就係去開呢個官方嘅，哇，好甜喎，好圓喎，冇歪到啊！冇啊，冇歪到啊，點解好軟啊？圓揼哚嘅面孔啊！我好大個頭。你中意邊隻多啲啊？我中意深深啊！我深深呢個。我哋成日而家都話要去挑鏈咯，冇辦法，而家網上買冇得挑。介紹咗呢兩隻嘢先。咁第一隻就係攞住呢個應援棒嘅一個套啦，着住呢套粉紅色衫打拖。係啦，就係呢個牌嘅概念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咧就係揸一個深深嘅應援棒。超可愛。咁雖則咧，我哋已經都網上訂咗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買咗呢個棒頭嘅小 Chi 啦。除咗買呢個細細隻之外咧，都仲有去買貼紙啊，勁靚咯！第一張係呢個師傅嘅做一個部嗰個叫部首啊，係啦嘅一個貼紙啦。跟住第二張咧就係呢個兔做呢個裁判。即係完全唔覺得佢會好公平咯，佢一定好嘈咯，一定 no。跟住然後咧就係第三個就係奧德啦，你知唔知奧德幾難搶啊？奧德真係超得意咯，佢個樣真係超大隻，我覺得係大隻得嚟咧，但係佢係完全係打唔中波。跟住有奧德嘅貼紙，點會冇奧德嘅立牌咧？哇！呢個係貨阿加力膠係貨，有得吊喺個袋度。你一定有買到攝影師最中意嘅師傅咯，所以就係。除咗公仔之外，都仲有買到呢一系列嘅產品，超靚。佢仲有嗰個毛巾同埋file文件嗰啲夾啦，就不太大興趣啊。同埋最緊要就係阿攝影師喺去呢個現時點之前咧，其實係佢做交收啦。跟住就俾佢逼到呢隻，真係情夢嘅棒球師傅啊！巨人隊超靚，我哋嗰陣時係。又係啱啱入坑啦，跟住又完全唔知有呢啲嘢咯。你睇下呢個牌勁靚咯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就帶佢哋出街，睇下會唔會食到呢個荃灣嘅壽司郎，因為而家同呢個水怪合作，食佢個限定商品。Let's go！ 今次嚟壽司郎嘅目的就係食呢個水怪嘅特色商品啦。咁有炸雞、蛋糕同埋呢個巴菲杯。咁我就咁食壽司同埋巴菲杯。跟住然後就可以盲抽啊！佢有個杯原子可以盲抽。呢杯應該係我哋嘅掛，係咪咧？真係。請取下以上大嘅餐點。噔！哇！藍色爆炸糖喺上面㗎。爆炸糖、雪糕、桃、啫喱。究竟係咩咧？會唔會隱藏版咧？係咪啊？普通版係。哎呀，呢個係用嗰個哈哈去勾喺佢側邊。佢係勾呢個邊。瞓喺度。普通版食嘢。完啦呢條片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